好，寶哥，係今日又做啲咩啊？今日做嗰個以前香港人都個個都中意食嘅薑葱炒豬膶。豬膶係嚇，咁啊1斤，係咁啊紅蘿蔔只要裝飾啫，乾葱、薑、葱係啊，葱啊我哋呢個揾個紅頭葱嚟嘅，香啲啦嚇。咁啊少少蒜蓉、鮮奶，鮮奶係啊。鮮奶落去炒，唔係，當年咧我喺灣仔嗰時咧，有個好值得我尊敬嘅咁嘅嚇，嗯哼，嗰個叫泰哥，佢又教我嘅嗯哼，嚇整個豬膶，所以我都好感激佢，所以我今日就整呢個，將我呢個佢教我個方式公開佢好嘅，嚇。好，咁啊我哋搞掂個豬膶先好嗎？好，好，我哋切咗啲豬膶先。係嗱，豬膶咧，如果你揾到咧，個鋪頭咧有個黃沙豬膶咧更加正啦，係係嘛？如果冇嚟講咧都唔緊要啦。咩叫黃沙豬膶？黃沙豬膶佢比較粉啲嘛，香啲嘛。即係好似而家呢個咁嘅。係啦，類似呢啲咁樣。買豬膶點樣睇新唔新鮮㗎？哦，佢鮮色啲嘛，鮮色啲嘅。係啊，佢即係你感覺得到佢鮮色啲嘛，你睇落去。我平時見好似深紅啲喎。有啲係深紅啲嘅。係啊，唔係黃沙豬膶係黃噶嘛，黃黃地嘅大黃嘅咁啊。嗱，我哋切口切啦，好冇？好。你將嗰啲筋膜嗰啲咧，有啲筋膜嗰啲類似呢啲筋膜咧，你咪切咗佢。先。啊，呢啲咁咧，白色呢啲筋膜咧，你咪切咗佢咯，係嘛？咁樣咯，啊，即係嗰時起嗰時啊，係咪？好，我哋而家咁樣切咗佢先，口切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樣。大概半公分。係啦，嗱咁樣，嗱喺度嘅，咁樣，咁啊佢有口感噶啦，咁樣，嗱咁樣切，嚇，嗱你切到咁上下，佢大塊咧，你斜斜地咁樣啦，係兩邊斜，嚇，咁樣。你如果唔係咧，你亦都可以咁樣嘅，一開二，咁啊一開二啦嚇，一開二又得，係，啊咁樣，咁啊細塊啲。啊，唔係，咁你唔使斜嚟斜去咯，咁樣咯，嗱咁樣，嚇咁樣，啊洗佢，沖水，即係呢度啊，切完之後揾個水喉，咁嘅啤水，啤幾耐度？你若冇啤10分鐘到都得嘅，咁咪啤到佢咧，啤到佢啊，即係有呢啲咁嘅，好似啲白白地嘅咁就得噶啦。邊啲？即係好似呢啲咁咧，白色嘅，佢冇咁多血水嘅，係，咁就得噶啦，啊嗱。不如咁樣嚇，停嗰水，跟住我哋落咗鮮奶佢先。係。呢度鮮奶嚇。浸住佢。浸住佢先。你若冇你個趕時間嘅，浸佢4-5個鐘頭。係。啊，咁啊都 OK 嘅，都做到效果嘅。係。最好咧講咧，浸1日，浸1晚。哇，咁耐嘅。係。個效果出嚟好靚。你轉頭咪試下咪知咯。浸咗1晚係咪？佢哋。係。我哋浸咗1晚啦。係。啊，浸咗1晚。跟住輕輕地同我洗佢得噶啦，啊，即係輕輕地沖佢得啦喎，嚇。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停一停水佢，嚇，或者你撳一撳佢，撳一撳啲水，嗱，跟住咧你可以咁樣啦，攞啲薑葱，係，嚇，薑葱嚇，你可以落少少玫瑰露，係，少少玫瑰露，少少啫，少少胡椒粉。胡椒粉，少少鹽少少，糖俾多少少嚇，咁樣。OK。跟住你揦勻佢，你揦佢用冇你揦佢用冇半個鐘頭到啊，嚇或者1個鐘頭都得。咁樣由佢啦嚇，就咁嚇。跟住我哋炒嘅時咧就開始炒，整咗呢條頭先嚇。好。個薑係。你中意薑咧？你中意咧多啲又得，少啲又得。呢個用冇差唔多2兩度啊。嚇，咁你可以大嚿咧，可以一開二拍一拍佢，等我哋薑容易沖味。嚇，有啲人會落鹼咯。有啲人落鹼嗰啲咩啊？嗰啲咩水啊？嗰啲叫鹼水。唔係鹼啊，鹼水又得。係啊。蘇打水係咯。有啲人就會。咁你就用奶嚟代替咯。係啦，冇錯。好嗱，一齊就水，差唔多1兩度啦。好。薑又係薑，係啦，薑係2兩，2兩，係啊，或者3兩啊，佢4兩都冇乜問題嘅，爭在你自己中唔中意啫。啊，然後就裝飾，呢個裝飾啦。
好，水滾落，震一震佢。嗱，水滾震一震佢。係啦，嗱，你不如講啦嚇，你震嗱，依家你震一震佢先，震一震佢，跟住倒起佢，嚇，就係連水帶我倒起佢得啦。OK，我哋燒咗油先，我哋落啲油嚟炸一炸佢先。好。嗱，出嚟你見到咧，嗱，見到有啲血水滲出嚟咧，嗱。咁啊，差唔多啦。啲血水一滲出嚟就係㗎啦。佢差唔多啦，嗰啲呢啲都好 OK 嘅。嗱，我哋炸埋呢啲，炸埋啲薑先。嗱，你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倒起佢啦。OK。可以揾個嘢倒起佢。嗱，咁樣停一停水佢。哇，好大件！你冇信心嘅，你可以咁樣嘅剪佢，因為你一拉油一炒咧就會熟晒嘅。呢個就7、8成啦。係啦，冇錯。我哋炸咗呢啲先嚇，一炸到咁上下啦，薑炸到咁上下啦，你可以落埋啲乾葱。嗱，我哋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調校咗個味道先。嚇，你可以嗱，放一匙羹仔嚇。少少生抽，生抽唔使咁多咧，一匙羹仔得啦，少少嚇。咁啊，蠔油，嚇，蠔油1湯匙到啦。好嚇，少少麻油，唔係少少魚露先，少少魚露得一匙羹仔啦，少少啫嚇。咁啊，胡椒粉咧，你中意胡椒粉味多啲嘅，你咪俾多少少咯。好，如果唔係嚇。咁啊，少少生粉，啲生粉水咧少少得噶啦，出嚟嗱，揦落去，少少得噶啦，好，跟住用個你呢個時候用個匙羹攪勻佢咪得咯，用個匙羹，係啦，依家落埋呢個葱白先，咁啊差唔多啦，我哋撈起先，你薑咧中意再香口啲都得嘅，因為佢唔同炸咩龍蝦嘛，好，嗱睇住啊，係啊，爆一爆得啦，好，跟住撈起佢，嗱咁樣搞掂，係啦，跟住咧我哋攞埋呢啲葱落去爆佢。係啦，爆開佢，落少少蒜蓉，少少啦，一匙羹仔得啦，少少蒜蓉跟住落埋呢啲都唔怕，一陣啊，係啦，好，即係落埋呢個，落用我2、3兩啲湯度啦。冇用我落水都得，停嗰啲逼一逼嗰啲嗰啲薑葱嗰陣味，跟住落埋啲豬膶，炒佢，跟住咩啦？嗱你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咩嘅？紹酒啊、九江酒、玫瑰露都得嚇，瀨一瀨佢咁樣。好香。係啦。嗱，基本上咧，啲豬膶咧都熟晒嘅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落埋呢啲馬兜芡，落埋呢啲芡落去，嗱，見到嗱，依家 OK 咯喎，因為佢收緊咗之後咧，一定收緊，如果唔係會飆水嘛，嗱你試下。試下啱唔啱味？好脆，好脆，爭少少鹹味，脆啊！係啊，雖然你因為你開頭撈鹽嗰時落糖嗰時，睇下你個份量，
好冇？爭少少，好脆啊！係好脆啊！哇！嗱，依家咧我哋爭少少鹹味啊嘛，你可以加啲蠔油咧。你最終試完味之後咧，你可以自己再加，因你個人咧口味而加。嗱，加少少蠔油，少少魚露，好。嗱，跟住加埋落去，好。咁啊呢個真係冇得輸啦，而家好，最尾落麻油，一圈到啊。OK， 搞掂。嚇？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嘅薑蔥炒豬潤。